其實女仔都有講棟篤笑嘅，但係講廣東話嘅好少有。我都有去一啲俱樂部嗰度聽過。我個人認為就首先棟篤笑你要有編劇㗎。我覺得我聽到嗰幾名女性嘅棟篤笑個編劇都唔係好得，個節奏唔係咁好。哇！比紅雙喜仲經典啊！多謝你。冇得買飛入去睇嘅。台慶嘅飛咧係送俾一啲客戶啊，或者啲相關人士咁樣。我自己冇飛，我都冇得攞飛送俾人啊！即係之前有我喺廣州同埋深圳係有睇過女仔講棟篤笑嘅。咁喺廣州有睇過講廣東話即係講廣東話棟篤笑嘅啦，都真係我覺得唔好笑，係啦。同埋我會覺得佢哋好刻意喺度背緊佢哋嘅劇本，即係背稿痕跡好重，係啊，睇電視就得啦，講得啱。係啦，就先啦，係咁先啦。睇你哋都有睇脫口秀演出嘅習慣，係全部都係呢個話題，女權、婚戀，即係可能同我年紀差唔多，所有話題都係講女權，講佢點解唔結婚，同埋當然呢個係我個人見解啦。我覺得如果你 fit 啲，你性格好啲嘅話，你都結到婚啦，係嘛？死好似轉個大圈喺度話緊我自己。當然結唔結婚係個人選擇，但係我覺得將呢樣嘢作為一個脫口秀嘅即係棟篤笑嘅主題話題，我聽咗我會覺得喺度即係發放負能量咯。其實佢結唔結婚關觀眾咩事？我亦都唔想聽。未有就依家就講緊話女仔講棟篤笑全部都係呢啲。如果你唔講女權話題，你唔講婚戀話題，你就冇人聽。咁我之前合作嘅編劇咧就有上新喜劇之王咁樣嘅，但係佢係普通話編劇係。咁其實佢編到啲嘢，我可以轉翻廣東話。其實我係演編，即係我演同編都有嘅。我係有二次創作咁樣啦。我真係有搞，我真係有搞過呢件事㗎。咩免費保姆啊？我都覺得即係佢哋會販賣女權同埋年齡焦慮，希望啲觀眾去認可佢咯。因為其實睇脫口秀，目前喺我哋呢邊睇脫口秀嘅人素質相對都係高啲嘅，係好多話題都唔講得㗎。等於我最早做 sketch 嘅時候，我去casting 啦，即係去二喜一年一度喜劇大賽2。其實我點解可以入到第2輪，就係因為我嘅段子非常全球化，但係講真嗰句出唔到街，太 over 啦。嗰個係我自己寫嘅劇本咁。新喜劇之王好難睇嘅原因唔係因為佢真係難睇，係因為佢要迎合依家嘅市場。其實所有做編劇嘅都希望做翻美國嗰套嘢出嚟嘅，但我哋嘅市場環境唔俾我哋做嗰套嘢。咁我之前係搞 sketch 嘅，咁我之前嗰間公司喺喜劇方面係好出名嘅。我之前嗰間經理人公司喺喜劇方面係好勁㗎，算係國內頭部嗰種啦，係啊。咁我亦都係為數不多嘅女藝人咁咯。只不過係因為可能大家都係覺得話我做主持咁樣忽略咗呢樣嘢。我嘅段子講真嗰句喺內地好難出，真係好難出唔到。你講電影唔係啊，我講新喜劇之王呢個綜藝節目啊，騰訊定愛奇藝我唔記得，唔算有才吧。因為其實你作為一個語言工作者，我嘅演藝事業當中其實都係以語言為主體嘅。冇拍佢哋嘅劇，但係有上佢哋嘅綜藝節目。多謝琪琪。係啊，
即係我寫啲段子，講真嗰句，你要呢啲段子好睇，肯定係黃賭毒噶啦，黃咯，肯定要有啲咁嘅嘢，你唔擦邊個睇啫？我可以好坦誠同大家講，我寫嘅所有段子都係講男女之間嘅事，兼擦邊。係，好耐冇見啦，琪琪，多謝琪琪嘅禮物。咁其實